咁我哋今日咧就講下養肺點樣去預防咳嗽個情況。咁啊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其實五臟六腑嘅病變咧都會造成咳嗽嘅。咁而其中咧肺臟係最關鍵嘅臟腑。脾胃產生咗嘅一啲防衛嘅氣之後咧，其實係由肺去調配嘅。咁所以肺係對身體有城牆保護嘅作用。舉個例啊，喺古代咧，呼吸道傳染病嘅一個大嘅種類咧，我哋叫瘟病啦。咁著名醫家葉天士咧，佢就話瘟邪上受，首先犯肺。咁啊呢個例子咧話俾我哋聽，其實我哋肺臟嘅健康咧，對我哋預防呢一類嘅疾病咧係好重要嘅。咁我哋點樣去增強肺臟嘅健康呢？第一啦，首先就我哋要戒煙，減少飲酒，因為煙酒咧除咗致癌之外咧，佢仲會損害身體肺氣啊、肺陰啊，增加肺系嘅疾病。咁第二啦，我哋就要保持我哋嘅胸背、咽喉呢啲位置啦嘅寒熱溫度適中。第三咧就係我哋要保護我哋嘅脾胃啦。你可以睇下呢幅圖，咁就係肺嘅經絡嘅圖啦。咁其實肺嘅經絡咧，佢係源於中焦脾胃呢個位置啦，同埋佢會向下聯絡到大腸呢個位置嘅。咁所以我哋平時如果脾胃運化水濕唔好嘅時候，啲痰咧就會上到去肺嘅經絡，影響肺嘅疾病啦。同埋如果大便唔通暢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影響肺幹氣嗰個功能，造成咳嗽嘅。咁整體嚟講，就係其實我哋平時咧要減少甜嘢、肥膩嘢、濃汁嘅嘢啦。咁啊，或者係適量嘅蔬果，去保持大腸嘅通暢同埋腸胃嘅健康，咁就可以減少咳嗽嘅發生。再另外一方面喺情緒上面咧，都會影響身體唔同臟腑，而悲傷嘅情緒咧係會特別影響咗肺臟嘅。咁所以我哋要適當去抒發我哋悲傷嘅情緒啦，唔好過分壓抑。咁減少接觸一啲引起悲傷嘅人同事啦，譬如話睇得新聞過多咁樣，而家嘅情況都會咁。咁再另一個方向，如果係太過講得多嘢嘅話咧，都會傷到肺氣嘅喎。咁喺孫思邈都有講多語即氣乏呢個提倡嘅講法嘅。咁所以我哋盡量咧就減少過多過長期嘅説話，去保養肺氣，減少咳嗽嘅情況。咁坊間認為咧，好多潤喉潤肺嘅食物對肺都係好，譬如話川貝啊、枇杷啊、羅漢果啊、雪梨等等。但係要留意翻呢類嘅食物咧，往往都係帶點寒嘅性質，同埋咧係過分滋潤，有陣時會生痰添嘅。特別你可以睇下我哋網上搜尋一啲脷苔厚嘅圖，同埋佢肩胛側根有齒痕啊、條脷淡色啊，咁呢類型嘅體質嘅人士咧，滋潤方面就要小心啦。佢未必係唔夠水分嘅，佢反而係可能脾胃唔好咧，輸送唔到啲水分嘅。咁呢啲人士就唔好亂咁滋潤啦。咁好啦，到最後啦，有一啲穴位嘅按摩運動都可以對嘅肺有啲保養嘅作用嘅。咁譬如話喺我哋嘅鎖骨對落呢個位置咧，有雲門穴、中府穴，咁咧可以適量去做一啲按壓啦。咁另外咧喺我哋嘅手腕嘅手指公呢個位置咧，有太淵穴，咁我亦都可以做適量嘅按壓。